畫個設計圖嗰陣時咧，個骷髏骨頭一定唔會畫太大，因為你見到咧，其實咧我哋咧個係攤平咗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整嗰陣時咧，我哋一定要畫咗。大家好，今次玩 cosplay，係冇睇 intro，我啲設計圖去整 cosplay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覺得你自己整嘅一定好過買嗰啲，買嗰啲又核突又貴，唔知做乜。所以我哋今次自己整呢個設計圖咧廢嘅。而家我俾你睇啲特別啲嘅嘢，有畫過畫嘅都應該知道咩叫比例㗎啦。咁因為我哋整裝甲咧，我哋嗰啲身高尺寸人人都唔同㗎啦。咁我哋要跟翻呢啲胸啊、膊頭位啊嗰啲自己整。呢個就係我嘅尺寸啦，不過你哋可以唔跟。其實咧，你哋就可以唔使跟我尺寸，因為個個嘅身高體重都唔同嘅。你見我畫呢啲咩嚟咧？其實呢啲咧就係嗰啲每個規格要分開做嘅嘢。係啊，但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我屋企就有塊燈板啦。咁你又知道燈板係咩嚟嘅？我熄咗眼燈再俾你睇。而家我就熄咗燈啦，你哋乜嘢都睇唔到嘅。但係而家你睇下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將所有嘢合埋晒一齊咧，咁你就可以睇到你邊啲位啱，邊啲位唔啱。但係我度咗好多次嘅，所以應該係啱噶啦。你又見到佢分開晒嘅啲嘢，呢個就係個胸嗰個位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另外嘅嗰個肋骨嗰個位啦。咁你見到佢慢慢咁睇到晒，邊啲係上面，邊啲係下面，咁你可以分得好清楚。我哋整 Punisher 件衫點可以少咗呢個骷髏骨頭啊？你見到呢啲窿係咩嚟嘅？我哋要整得型啲啊嘛，點可以少咗呢啲子彈窿嘅？你見到個比例咧係啱啱好喺個盔甲上面，但係你整嗰陣時咧，即係你畫個設計圖嗰陣時咧，個骷髏骨頭一定唔會畫太大嘅，因為你見到咧，其實咧我哋而家呢個係攤平咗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整嗰陣時咧，我哋一定要屈咗佢噶嘛。